呢一隊就係忽啦，介紹下你自己先。呢一邊開始啊。係，我叫卓宏，就彈 bass 嘅。我係卓偉打鼓嘅。係我係 Sky 彈吉他嘅。我係 Andy 都係彈吉他嘅。我係 Kim，我係唱歌同埋彈 sim 嘅。好啦，咁點解會今次嚟玩呢個 Sunset 呢個 concert 咧？APA 嘅 Sunset concert 咧，邊個答先？我哋係受到我哋 Sunset 嘅同學仔邀請我哋嚟玩呢個 concert 嘅，係啦。咁佢哋發出呢個邀請，咁我哋就答應咗，就一口呢個邀請，我哋就嚟呢度啦，係啦。覺得今日嚟到 APA 同你哋平時你哋去玩呢個 band show 有咩唔同啊？可能嚟 APA 要rehearsal 多啲幾次，點解？因為佢哋可能對舞台上邊嘅安排要多啲，咁可能佢哋會喺台上邊同埋要燈光啊，因為我見佢哋今日audio 上邊啊 lighting 啊同埋 video 嗰啲啊上邊都即係精心處理過。我見到好製作認真喎，即係其實佢可能你哋幾首歌係一個 designer 幾個 designer 去跟一首歌嘅。我見你哋之前都好似會嚟咗 rehearsal 先喎，即係直情係未 on show 之前。係啦，冇錯，我哋早幾日就嚟咗一次，跟住琴日又嚟咗一次，係啦，今日 on show 就上台啦，係個信心好啲咯，對我哋。即係同平時一啲 band show 可能晏晝嚟，我哋求其去一次啦，跟住夜晚就嚟啦，就好唔同係嘛？咁又未必好求其嘅人哋，但係兩邊咯都有唔同嘅，兩邊有唔同嘅對，可能因為呢個大型啲，因為佢哋呢度，咁所以佢哋同埋涉及嘅部門多啲啊，咁所以佢哋安排俾我哋嘅時間多啲，咁所以我哋就相對可以多少少時間 rehearsal 係啦。其實個感覺始終佢哋個感覺而家係一個學習嘅過程，都係啊嘛。大家都互相學習啦，我哋都互相學習啦，係啦，係嘛。咁阿 Kim 有冇補充可以講下我都？冇乜，佢都講晒咯，我覺得。OK， 好啦，我見後面有情況咧咁樣啦。好啦，咁多謝晒你哋，唔該晒忽 ，thank you。再介紹多次你哋係。好，唔該晒。拜拜。好啦，咁到你訪問阿忽嘅 Andy， 多謝你接受訪問。唔係得，唔使咁正嘅，我都唔使會咁正嘅。可唔可以講你今日場 show 用咗咩 effect 咧？今日場 show 係用咗啲 distortion 啊、overdrive 啊、reverb delay 啦，都係普通嘅 set up 嚟嘅。首先我見到呢一隻咧，呢一隻 TS9 係有粒掣嘅 mod 咗嘅，係喺邊度揾翻嚟嘅咧？呢一個呢隻係本身冇壞，係本身咧正常 TS9 嚟嘅。咁呢粒掣本身就呢個bypass 呢個 switch 壞咗，咁我叫我另一個吉他手幫我喺屋企轉個窿，跟住將 tuba pass 啊。即係都好勁喎！你個個都係可以自己 DIY 嘢啊！即係個個啲 gear 真係啊！好啦，你訪問下佢咧啊！係啊，咁你會用啲咩 effect 咧？咁樣要做緊邊？Memory Man 啦，呢隻係啦 ，Memory Man 啦，我都常用 Memory Man。Phaser 啦 ，Phaser 我覺得都係重要，因為冇一隻 Phaser 可以取代到 MXR 呢隻 Phaser， 因為佢個 character 我覺得。即係你個 Phase 90係好好嘅，你成日都會用嘅。個聲音係內斂啲啊，我覺得。係啦。咁你可以係啦，有冇可以問下我？跟住我睇下呢個 Low Noise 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其實個 preset 嘅 song list 即係因為佢Memory Man 咧有好多個模式嘅，咁我會 save 啲 preset 喺每一個嘅preset 嘅位置裏邊咯。咁啊唔同歌有唔同 delay 嘅 setting 係啦。跟住你頭先話咧就要特登咧要講下嘅。好啦，呢一隻啦，隻有趣啲啫。係啦，波球。係啦，呢一隻係咩 effect 嚟嘅咧？呢一隻係嘅booster 嚟嘅 ，Boss 嘅 booster 或者 feedbacker 啦。咁啊，本身因為我中意將唔係，即係我見到 Boss 咧，佢可以個位多啲，我咪貼啲貼紙上去咯。咁有波球，我咪貼波球咯。呢啲係買呢啲 effect 嘅時候，後邊粒嘢頂住我黐唔到魔術貼，我咪黐個薛家燕咁咯。會咩時間用多啲咧？呢個聲會呢個時候啊，譬如我 distortion overdrive 嘅時候，我想再上多一層嘅，我就會用 booster 呢隻去推大少少呢隻，係啦，我覺得係 quality 上唔係好，但係即係唔係話最好嘅聲音上最好嘅選擇 booster， 但係我覺得佢個 feedbacker 個功能就滿足到我啦，即係冇一隻 pedal 係有 feedbacker 同 booster 擺埋一齊。以我所知，如果大家知嘅，你話俾我聽。你話好，我哋忽啊，係啦，忽嘅 Andy 啊，佢有知你話俾佢聽啦。咁啊好啦，上面我見到呢個 Whammy 係藍色嘅，咁有咩分
別咧同平時嘅？我就買咗吉他用嘅 Wami 嘅，咁我就借咗俾 bass 手用，咁我就借佢個 bass 手個 Wami 用。咁其實唔係應該 bass 嗰個 Wami 俾翻佢咯？之後我覺得一去就冇回頭，咁我就繼續用呢隻啦。係啊，咁佢亦都係用緊隻紅色嗰隻啦，都係用緊。OK， 佢裏邊個 chorus 可能個人喜好啦，我自己幾中意用佢裏邊嗰隻 chorus。即係都會用得，會唔會 pitch 會多啲，會 tune 嘅咧 ？pitch 會常用啦，同埋佢裏邊有個 chorus 嘅，因為呢個新版Wami 有 built-in chorus effect， 咁所以我就常用佢裏邊嗰隻 chorus 咯。係啦，好多謝晒 Andy， 多謝接受我哋訪問，唔該你。今日咧，我咧見到咧好多嘅 DIY 嘅嘢，咁啊真係長知識嚟到，再一次講一次嚟到 APA 呢度。咁好啦，咁跟住咧就忽嘅keyboard 手啦 ，Kim， 多謝你接受我哋訪問。好啦，首先第一件事，我想問一問呢一個你呢個 case 係喺邊度嚟嘅咧？好勁啊！呢個 DIY 呢個 case。呢個 case 咧，呢個 case 就係我同本身我喺度諗緊點樣可以好快咁樣 set up 嘅。就即係一打開就係入邊我所需要嘅嘢啦，都駁好晒，即係盡量駁好晒上台就唔使咁煩。跟住咁就覺得應該要有個即係好似 pedal board 咁咯，即係要有一個去擺晒喺上面啦。咁跟住我同我老豆就喺度諗樣點樣可以即係整個 case， 因為吉他 pedal 嗰啲 case 係好薄嘅，所以我諗係咯，好似佢哋嗰啲咁薄嘅話，就擺唔落呢個，就會頂住。咁就同老豆一齊整呢個咯。OK， 就係咁。好啦，犀利呢個嘢，你睇，哇！跟住好完善。壞處就重。嗰個負荷緊要啊嘛，嗰嚿晒重，夠晒重量啊，負荷嘅重量呢個盒。好啦，咁跟住啦，你自己彈 keyboard， 咁你用開，你會用啲咩聲咧？我見好特別有個 mod 嘅。呢嚿係可唔可以介紹下俾大家觀眾聽聽咧 ？Slim Fatty， 係啊。咁你會用啲咩聲度？用啲比較柔和嘅聲，就類似 Bell and Sebastian 嘅 Power of Three 入邊嗰隻 synth 嘅聲。即係佢講埋嗰個喺邊度嚟嘅嗰聲。類似嗰種聲，我唔會用啲唔會用啲好疏 wave 嘅聲。我自己中意冇啊，係咯，冇咁似嘅聲。咁跟住，我見周圍都有好多嘅有幾隻 effect 啦。咁可唔可以講一講你係咩聲咧？會用啲？呢一隻係郵遞翻嚟喎，呢隻係寄空郵嘅呢隻。咁咧就呢兩隻都係租郵嘅，因為我冇錢。咁咧呢個就係呢個 chorus 啦，藍色呢個 chorus，呢個就係 reverb。唔係 delay，sorry。呢兩個係 delay 咁樣。好啦，嗱 zoom 一 zoom 呢度先，呢個緊要啦。呢個咧睇住係 Memory Kim， 係啦。咁咩叫 Memory Kim 咧？阿 Kim 可唔可以講講咧？就係因為我好中意呢隻 pedal， 我儲咗好耐錢先買得起呢隻 pedal， 同埋候咗好耐二手推完區先有呢隻 pedal， 所以就幫佢改咗名啦。OK， 咁用咩聲度啊？個 setting 係會點樣㗎？我嘅 setting 通常 feedback 就唔會用咁多嘅，因為我通常扭 feedback 扭少少啦，跟住咧其實你見到 depth 咧都少少嘅，跟住通常我最多係 blend 啦，用得都係喺 chorus 嗰位嘅 vibrato 呢個 vibrato 呢個好少用即係因為佢啲聲比較所以就好少用啊，即係用翻佢 chorus 嗰個功能。同埋我見到你呢個都係有晒啲貼紙喺度，係咪呢個 setting 都會係寫晒喺度啦已經？呢個好耐之前 cover 某一隻 New Order 嗰時。又喺邊隻 album 度出嚟啊？邊一個 artist 邊 album？New Order 之前我哋 cover 某一隻 New Order 嘅歌，即係個 setting 係要跟實呢個咯。其實而家冇咁咪要咁樣 set 啦。係啊，不過我冇 meet 啫。不過都係一個歷史見證嚟嘅。好多謝晒你 Kim， 多謝接受我哋訪問，唔該你 ，thank you。